三鄉鎮中心溫泉度假呢個單位咧，我哋係雙片別墅，我哋有溫泉可以到屋企嘅。咁我哋跟住鏡頭睇下上面咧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我哋鎮中心可以有溫泉入屋嘅一棟別墅雙平。咁我哋呢棟別墅咧，佢配套非常之齊全嘅，行出去出邊路嗰度就可以有美食街啦、街市啦，跟住我哋幾分鐘可以到達三鄉兩大商圈嘅大潤發同埋1+1嘅，3分鐘時間可以到達我哋嘅三鄉鎮中心嘅三甲醫院同埋中山溫泉嘅。咁我哋去雅居樂車站坐車返香港都有直達荃灣太子直達巴嘅，非常之方便。或者我哋坐滴滴都可以到達我哋嘅港珠澳大橋，再轉金巴返去香港。呢度係旺中大靜嘅地方。嗱，我哋呢度個單位咧，入到嚟呢度有咁大嘅廳啦，前面有個露台，其實我哋有3個露台咁多嘅。樓下咧就係地下室啦，跟住鏡頭可以去欣賞下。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地下娛樂室啦，佢有洗手間啦，仲有個門可以通往我哋嘅車庫啦。咁呢個門通往嘅就係我哋浸溫泉個區域啦。嗱，我哋咁大個空間可以喺度睇下電影、唱下 KTV、飲下茶。我哋同樣有採光啊，採光同埋通風效果都唔錯㗎。咁呢種單位嚟講係旺中大靜，非常舒適嘅。我哋想去樓上睇下休息區域啊。呢度咧就係2樓啦，咁我哋有3房1廁嘅。呢度對面可以見到人哋有個溫泉池啦，同埋一條河流嘅，景觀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我哋呢個露台過嚟咧就係一個比較大嘅房啦。業主已經係配置好晒衣櫃啊、床啊、空調噶啦。跟住過嚟呢邊就係一個書房啦，咁我哋可以攞嚟做多功能房嘅。咁沿住過嚟咧就有個比較細嘅房，呢個房都有個露台行出去嘅喎。跟住呢度咧就係客廁，客廁呢邊樓梯通往上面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跟住落嚟我哋呢度咧係頂樓個套間啦，佢有個洗手間同埋3面環窗嘅，咁佢可以放到一張大床啦，同埋仲有咁大個空間啦，仲做咗個咁大個衣櫃啦。跟住呢度出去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啦。我哋呢個露台咧可以做一個小平台咁樣啦，平時可以曬嘢啊，或者坐喺度賞下月啊，飲下咖啡啊，非常之舒適嘅嚇。咁好似我哋鎮中心呢種溫泉可以入戶嘅單位係非常之虛極㗎。呢個單位咧就207方嘅，4房3個露台3個洗手間，目前售價僅需要203個啊！感興趣嘅朋友仔記得關注 Kelly，帶你過嚟現場了解下。